好啦，我哋又嚟玩呢個九衝玩遊戲啦。今日玩呢個九王啊。哇！一開始揀個皇帝，第一個揀啫，虛無之王。投擲平衡嘅近戰單位高防禦。哦，呢個似乎係一個卡牌出兵打交遊戲嚟嘅喎，出兵打仗吧。好啦，開波。你嘅敵人，有啲敵人好似好型咁嘅，點解好似咁渣嘅？拖到個空地度。OK，城堡梗係擺中間啦。我咁諗就係農地。OK，咦？回合制，點擊城堡攻擊敵人。哦，打自己。哦，類似守城啊。喂，失敗。OK，衝向敵人爆炸。絞肉機，每回合按等級犧牲一個雙輪單位，獲得2點傷害。啊，呢個啦，可唔可以唔好犧牲單位啊？士兵近戰單位。OK。喂，做乜嘢啊？OK，我會打到自己兵唔會嘅喎。搞掂，好。遠程單位提升目標地塊嘅等級，咁你提升？得 OK，very good。回合制類似守城，我幾好玩喎，我覺得。又搞掂啦。投擲每個單位攻擊會回復，襟打啲啦，嚟啊喂！造成傷害，提升目標地塊。哎呀，係咪勁咗噶啦？但佢會唔會死晒㗎啲兵？我真係好擔心，我咪嘥咗咯。OK。用所有資源，我都想啊。農場都冇位擺，墓地都冇位擺。我而家係冇頂擺啲嘢，可唔可以轉位㗎？好似唔得喎。可以升農場係咪應該？係啊，蠢咗。咁其實應該都唔緊要，多咗塔表嘅攻擊力密咗，咁我哋冇辦法，因為冇錢啊，係啦。OK， 哇！直情 boss 彈出嚟。OK， 覆滅咗啊！虛無之王。OK， 試多次，我哋先係咁噶啦。好，紫嘅馬神之王，我終於打到佢，但係我應該打大法師，係咪傻咗我？竟然冇打我擺法師。OK。好嗱，冇辦法，我點都要擺喺嗰個位置，因為呢度冇地。OK， 嚟啦喂，都係打後排先。咩講唔到？始終我有塔咧，打前排我唔太怕，後排一直輸出我都得。OK， 要呢個。我想再多啲兵，因為我食得唔夠多咧，就係你睇下兩隻惡魔好弱啊，好弱。頭先打咗啲法師先。咁我而家打有啲兵制一下先，但係是好出。
我但係你好巨型喎。OK，搞掂。OK，舒服嘅，可以嘅。咁啊，佢哋先，唔係講笑，搞唔掂。3級咯，我啲騎士都最 maximum。白絲人唔出手啊？喂，或者時候我出先。OK，咁我唔使跟電影啊。好啊，非常好啊，我覺得。我啲按摩又成嘅。嚟啦喂！我有你啦嗱！我話我集中，唔係講笑，我集中打。哇！係咁攻埋嚟，我唔知打唔打完啊！哇！一路同佢回血，後排一路繼續輸入㗎，好吸力㗎啦！我相信佢哋，我相信佢哋。係啦，你啦，係應該有機會。我開始冇再出1-2次嘅啫。哇！果然好，搞掂，舒服。咁就玩到呢度先嗱，我應該會買嘅，買完應該會出 gameplay，咁樣就咁先啦，拜拜。